Okay, let's go. 人中間攞。If you get lost, will anybody know? Made it! Vancouver Island. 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edy， 歡迎大家嚟收睇呢個 Kennedy 嘅頻道。咁一個陽光普照嘅週末，對於一個經常落雨嘅 Vancouver 嚟講，簡直就真係一日難求啊！特別係7月1號加拿大國慶日嘅呢個長週末嘅假期啊，所以我就決定同朋友北上去一個叫 Tawamas Chief 嘅地方去行山。咁啱好多保時捷同埋麥拿倫嘅經典超跑喺呢度聚集喎，發生啲咩事呢？咁其實呢個地方呢係經常有好多愛車人士準備去遊車河之前嘅一個集合熱點嚟嘅噃。咁睇完靚車之後就事不宜遲，我哋準備出發。Okay, let's go。咁今次我哋呢個登山小隊一共係由3部車所組成嘅，沿住呢個 Sea to Sky 公路嚟 North Vancouver 1個鐘車程，展開我哋嘅奇妙冒險。呢個咁 smooth 嘅 Sea to Sky 公路，我真係要講翻聲，你同 Vancouver 嘅 traffic 真係形成一個鮮明嘅對比。出乎意料地啊，我哋到達目的地之後，發現個天色有些少不明朗嘅轉變啊，但係個景色依然都係咁震撼，所以我哋決定都係照出發。呢個景點呢都好受愛狗人士歡迎嘅地方喎，咁我朋友就決定帶埋佢隻狗狗 Luna 過嚟玩啊。喺沿途我哋都見到好多呢個帳幕嘅劃位啊，好多人選擇喺呢度留宿。而呢種現象喺 East 唔係喺成個加拿大嚟講，其實戶外活動都係好流行嘅一件事嚟嘅。If you get lost, will anybody know？ 或者如果你喺呢種地方蕩失路嘅話，可能真係直接神人，冇人會揾到你。人中間攞。食得好飽呢條 trail 前面咧，見到呢塊牌寫住 caution。呢條行山徑咧唔係 for 初學者嘅，係 for 啲 intense 嘅行山人士 ，which is 我唔係。咁呢個行山徑咧最艱難嘅部分咧就係頭半月啦，尤其是有好多好陡峭嘅梯級，而且每級都間距好大啊。所以如果本身冇操開體能嘅話，基本上係行到索晒氣嘅。我就係其中一員啦，所以都好多謝隊友啊！中間不斷停低就係為咗休息，等我回氣嘅時間。至於行山嘅途中都見到好多小朋友跳嚟跳去，真係好佩服佢哋嘅體能啊！至於 Luna 呢，佢就係我哋隊入邊最精英嘅一員，佢行喺我哋最頭，而且冇喘過氣，你睇下佢成身肌肉就知道啦。咁經過一輪短暫嘅掙扎呢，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叫 Lunch Rock 嘅地方呢，食一個中午。咁顧名思義啦 ，Lunch Rock 呢真係有一嚿 rock 喺度啦。咁我哋要沿途行落去，有個平台放我哋食 lunch。至於今次呢一行，我自己就帶咗啲麻辣海帶同埋打啲曲奇餅上去一齊食。亦都好多謝登山隊嘅其中一位朋友呢，佢特登為我哋整咗啲煎包喎。至於呢位頭先就食得太多，已經解放完啦，佢已經冇胃口再食其他嘢啦。你都係乖乖地坐喺度睇風景等我哋，或者直接碌落山等我哋啦。我冇講錯㗎，喺呢嚿石上面行呢，真係會有種隨時碌落去嘅感覺，特別係呢一種天氣。仲有呢一個 Sea to Sky Gondola 嘅纜車呢，其實就喺呢座山頭隔離嘅啫。你食飯嗰陣時仲可以見到佢添。完嘢之後，我哋就繼續我哋嘅旅程向山頂進發啦。呢座山呢，有 Pit 1同 Pit 2，咁去到某個點呢，就有條分岔路，咁你係可以揀 Pit 1或者 Pit 2咁樣去嘅。至於我哋揀咗 Pit 2嘅原因呢，就係因為 Pit 1呢真係好攰，搞唔掂。
所以我哋向 Peak 2嘅方向進發啦。同埋佢比較好玩啲嘅呢，就係佢分咗2種方法俾你攻頂，一種呢就係直接俾你爬樓梯，而另一種呢就係游繩上去。唔係繩，鐵鏈先啱。當我哋行到呢一個位嘅時候呢，就開始落起大雨啦。所以呢段路程其實都幾驚險，因為接近峰頂嘅路程呢，全部都係非常之陡峭嘅，石上面又有聲台呢，再加上落雨呢情況下呢，係非常之跣嘅。佢地上面有冇明確嘅標記呢，所以你每一步都係要估下嘅。Made it! Woo! 當你企喺 Peak 2嘅山頂上面，你係可以見到 Peak 1發生緊啲咩事嘅，而且你係可以見到附近嘅雪山未融雪嘅景象，係十分之靚，十分之值得。遠離咗煩囂嘅市區之後，你見到嘅大自然嘅景色，同埋呢個國家公園級嘅景象，其實就係加拿大以至北美嘅國家寶藏。Vancouver Island。欣賞完美景之後呢，我哋見太陽呢就差唔多落山啦。我哋就要趕喺塞車之前呢，翻到去搭車嗰個地方。其實落山先至係最艱難嘅任務啊，對我哋嚟講，尤其是呢種咁濕滑嘅天氣呢，你真係唔可以出錯，一出錯呢就真係會跌落山。話雖如此，我哋都係用非常之快嘅速度成功地落到山啊！因為我哋呢班駱駝而家最需要嘅救命稻草就係油站嘅可樂。最瘋狂嘅地方呢，就係我哋仲見到啲白人呢選擇喺光線不足嘅情況下繼續選擇登山啊！呢個時候，而且佢哋係用跑步嘅方法，唔似我哋慢慢行，咁就祝佢哋好運啦。而最後為咗慶祝今次行山嘅圓滿呢，我哋就決定去個 Brentwood 嘅酒樓嗰度慶祝一下。都真係幾好送㗎，咁唔知大家會唔會仲有其他 Vancouver 非常之好嘅行山路徑可以介紹一下呢？不妨喺樓下留言一下 ，share 俾大家知道。同埋最重要嘅一樣嘢，記得撳落去啊！冇錯，記得撳落去啊！